已經去道場參加愛演明王啊，進行登記。如果個人原因啊，暫時沒有打算進一步啊。不過對星供好有興趣啊，問未做四加行弟子可以收嗎？咁啊，所以咧你冇做四加行，咁啊冇得做啦。因為你點解你冇做嘅四加行，你唔識做供養法啊嘛，唔識做供養法冇得做。不過你可以咧，最簡單嘅咧，你可以做神供，12天神供嗰啲啊，唔使一定要做四加行嘅。12天神供裏邊加你6個星啊，本命星、本命壽、本命元神啊，你係乜嘢座嘅？白羊座、羅馬庫、咩沙拉伊蘇阿卡啊，你係乜嘢北斗七星裏邊啊？呢一個乜嘢星嘅？咁你就念埋北斗七星啦，本命星、本命壽、本命曜、本命宮，12星座邊一個星座嘅供埋。咁啊，所以咧呢個係好着數嘅，因為呢個可以消災延壽噶嘛。呢啲星宿同我哋出生日期有咩關係呢？咁呢個係秘密嚟噶嘛，即係你唔可以話佢完全唔可以否定晒話馬衣嗰啲係假嘅啊，呢個陳希怡嗰啲係假嘅，你唔可以否定晒係假，唔好咪諸葛亮嗰啲馬田數係假嘅，你唔可以話全部一竹竿打晒佢。咁既唔可以一竹竿打晒佢，唔可以話馬衣係冇嘅啊，呢個柳莊係冇嘅，咁啊紫微斗數係冇嘅，咁你唔可以一竹竿啊，有啲係有啲係冇，有啲係唔準，算得唔準，有啲係算得準嘅，但係大部分都算得準嘅，算得準，即係話我哋嗰個命同呢啲星係有關係㗎啦。我哋個命同呢啲星係有關係，我哋梗係搏命供個星啦，供個星等佢改嘛，斗換星移啊嘛，係嘛？我哋梗係搏命供個星啦，我哋唔好理佢個星係好抑或壞，總之供得佢。就算個星係空星都好啦，供得過就變咗好㗎啦。啊，黑社會咁，你對佢好，佢對人哋唔好，即係對你好啊嘛嚇。所以咧呢個星咧，我哋仲係撳住頭去供個星咧，係好着數嘅。啊，所以咧呢個如果你真係要做成套嘅咧，你真係要做四加行啦。如果你唔做成套嘅咧，你可以淨係做神供咧，神供加埋你6粒星啊，本命星、本命宮、本命元神啊，所以咧呢啲係好着數嘅嘢嚟嘅。其實但係咧啲人咧，而家啲人仲係唔係好相信，唔知佢做乜。嗰啲真者得救啦，睇成啊，話佢咁多人問嘢喎，大佬。